Hello， 大家好，翻嚟 Pokemon 紫光，我哋又翻嚟呢个沼泽啦。上次打完呢一个毒系嘅精灵之后，毒系嘅道馆之后咧，我哋又穿过呢个树林。咁然之后呢个树林咧攞到一只皮皮嘅，咁我嘅皮皮就基本上唔要啦。OK， 好嚟，系啊，冇咩特别作用啦，皮皮啊，好，哇，瞓咗觉喎，咦，佢用忍耐喎，竟然得搞掂。咁同埋咧，我發現咧，唔知係咪因為呢個火紅版，其實佢呢一個嘅軟件啦，即係右手面嗰個圖片展示嗰個軟件咧，其實係有第八代嘅精靈嘅。咁但係可能因為我呢一個咧，佢對應翻，即係佢揾到哦，偵測到係火紅版，咁所以咧佢就冇一啲新嘅精靈喺度咯。所以你會見到係一個奇怪嘅圖案嚟嘅。不過唔緊要啦，遲啲我換走佢啦。因為只草主其實都唔係我嘅首选啦，系啊，草系嘅，好嚟。六号道路，咦，仲系道路？哇，迪猪霸喎，点解嘢？点解佢系迪猪霸咁样嘅样嘅？水虫啊！哇，好难打喎、啊。喂，有卡比兽，云雀。沉睡的精灵挡住去路 ，OK， 哇！喺呢条路都护主犬，好嚟呢只头锤咧，吓顶啊！咁、啊、样晕咗，我真系要快啲揾另一只重啦。我睇今集咧揾一只新重嚟用下啦。依家得呢一只草主咧，好难搞。有中心未啊？哇，好似仲有一段路先到中心喎、啊，唔紧要啦呢啲。哇哇，对鬼火好嘢，神速护主犬，诶、风神犬呢招啦。哇，佢用神光添、啊，哇黐线死咗 ！Oh my god， 打死佢！啱啱好，哇！我居然即刻升咗四五 level， 翅膀攻击咁啊，唔要啄啦！唔通我哋下一只精灵就恶骨炎？呢个咩地方？凤神恋训练家嘅帐篷，冇得回血喺度。可唔可以唔打？哇，唔得喎！我居然死紧喎，过呢条路，系死紧。呢度又冇 PC 喎，唔通我要死翻去？好在我唔系玩嗰啲咩 Nuts Lord 啫，如果唔系咧，肯定死翻去啦要。呢个咪城镇？咦？探险套装有啲咁嘅嘢呢度？喂，翅膀击应该赢到啊！哇，高十咧系唔同啲，一嘢劈死咗。我睇下呢度附近冇 PC 先，冇理由冇 PC 噶呢个位。大酒吧贵宾牧场，我哋想玩个 PC 啫，有冇 PC 呢度？诶、欸，啊唔一定 PC， 有部机都得啦。我好似冇喎。诶、欸，假资料，厉害厉害，就知道呢一定有嗰啲回血嘅人喺度。好，问下呢一度有啲咩特别先？培养咗呢个地区最好嘅大奶罐，佢同其他唔同嘅，系会战斗嘅大奶罐，仲将其中一只送俾成都嘅馆主，你可以抚摸佢哋，并且咧亦都可以叫佢哋去对战嘅。先等我嚟治疗佢哋。喂，对战噶呢个系，哇，粉蝶 ，OK， 哇，我低配版富迪，三十几呢度已经。呢、這个又系对战，小果然，好呢啲冇乜用啦，呢啲渣嘢。去睇下呢个农场有啲咩撞都好，有冇啲劲嘅虫喺度啊 ？OK， 飘虫，波波，好旧嗰啲虫，成都嘅虫嚟嘅啫。哇，大奶罐啊！不过普通系呢个缺点就系咧，佢虽然可以俾，虽然佢冇乜
即系打人咧冇缺点啦，吓、啊、除咗鬼系之外，全部都打到痛啦。除咗岩石钢鬼系呢啲之外，但系最大嘅缺点就系咧佢冇黑属性，系啊，系优点亦都系一个缺点啦，吓、啊。所以唔系话咁中意用普通系，老实讲，熊猫哦系格斗，麻麻地啦，其实熊猫又系，因为始终唔高速啊，速度比较低咧。啊、要找一隻又高速又劲的精灵都不是那么容易。我的朋友有什么呢比这个地下探索宝藏更有趣，我认为没有。如果不信呢拿着这个去探索吧。使用这个按 R 就可以激活它那个。OK, 我试一下。D9, 这样登记啊。地下通道怎样登。哦。这个地下通道其实是。珍珠钻石先有的东西嚟嘅，佢嘅用途咧就系俾你好似采矿啊、采化石之类啦。然之后咧，佢呢一个咧好似系可以通讯嘅珍珠钻石嗰、那个，但系呢、這个我唔知道有咩用，有咩用途啊呢、這个？哎，有条友、啊，我中意各种玉石，所以我准备咗一啲道具进行回收。你有冇兴趣？咦，正凡大白玉啊 ，OK， 咁即系话呢一嚿咧系需要。我的肉他是不是要去到咁上下就按掣呢去偵察啊？哦，是喔，真的喔。喂？怎樣玩啊？我這個都沒得打的，怎樣玩啊？怎樣玩啊？他這個應該是 NDS 才有的嘛，即是他打他出來的嘛。轻有机喎，轻有机喎，啱啱嗰个，劲奇怪。算啦，我哋得闲先再试呢一个探索嘅工具点样玩法啦。唔知道大家有冇玩过呢一个啦？如果玩过嘅话，记得话俾我听点样玩。我唔识点样玩。好，护主犬呢个睇睇先啦。你好，我对呢个凤神犬充满热情。佢哋咧系神奇嘅精灵，可以用飞快速度奔跑啊。我培育嘅凤神犬属于后一代喎。哇，$20买一只，黐线！$20一只凤神犬，我想睇下有几劲。我迟啲翻嚟买凤神犬都有用嘅，因为、必须有一只火虫，其实都有用嘅、啊。火虫啊，真系一个输出型嘅属性嚟嘅，其实真系。算啦，俾你打啦，唔紧要。哇，啲保护超能力。好，穿过呢个应该到啦吧？呢、這、一个 PC 小银啊，上次讨厌嘅家伙停低，做乜又系你啊？你知唔知道？我只系咧唔想再见到你啊！你今次你又想点啊？你真系咧好搞笑，你睇嚟咧太有自信啦！我要你做咩？我嚟系证明咧，你上一次胜利只系一次嘅侥幸，系好彩。冇理，哇鬼之通死啦！喺我富敌面前仲想赢我？唉，我哋派出久违嘅草主出嚟克制佢。Hello 家 ，Hello 家就，唉 ，Hello 家冇咩拣，呢只啦，头锤 ，game， 哇，好在我嘅特防唔低啫，呢一只，嚟多力落就超能力啦，好，搞掂啊 ，OK。你搞完事未啊？见到啦，我确实比你强，而家唔好再搞住我啦。你让开啊，迟早一日咧，我会变得更强啊。到时你唔好跪喺我面前啊，恳求我放过你啊。好，我有冇药啊？哇，冇药，得解毒嘅。我哋嘅低配版富敌中咗毒。TM04，哇，红鬼！有冇蓝鬼啊？有蓝鬼我即刻捉，哇大五喎、啊！你好，我系霍之奇大五啊，我热爱岩石、宝石、稀有金属，都系著名嘅德文公司社长个仔啊！但今日嚟咧系来自呢个流离市米可利嘅朋友嚟到呢度嘅，作为正喺度揾紧一个有实力嘅训练家帮我。传说中嘅精灵正喺流离市暴动，等你有足够实力先嚟揾我。OK， 即系呢个其实佢应该系属于外传之类啦，啊，佢唔系一个主线剧情，不过唔紧要啊。有蓝鬼我即刻捉啊！我都想要有蓝鬼，但系有冇坚硬呢？
冇坚硬嘅男鬼咧，唔多劲。哇，捉一捉先呢只，咁难得一个精灵球，咪咁难得一滴血。喂，好拉油都有。诶，超能士，喂，一行埋去就传送啦。副敌真点副敌喎，呢只咧似乎系用嚟传送人去到超能士嘅唔同地方。超能士一个神奇嘅海滨城市，我想执精灵球呢个，啊超梦石喎，系嘛？超梦石啊嘛，头先我粒超梦石 X， 咁就系嗰个格斗拳套嗰只嘢啦吓。OK， 飞入去睇下先。超能士啊，卡斯，嗯，哦，我以为有啲咩剧情添。好啦，终于有呢个 PC 中心啦，非常好啊。咁所以呢一个系一个超能力道馆啊？咦，问下呢个先，好似有啲料到。我要小心翼翼咁样咧，监视紧一个秘密实验室。好，這個、呢个咧，呢个神咧冇受到火之兵嚟嘅影响咧，归功于佢嘅传送系统。如果你仲未换衫，可以去服装店睇睇，有换衫真定假啊？呢、這个系咩噶？呢座城市嘅管主系我的偶像，如果你能够获得佢嘅徽章，我会给予你一个特别嘅东西。唔知咩特别嘅东西啊？呢度系 PC， 咦？道馆系咪呢个啊？系大军，拥有超能力嘅人啊！我咪要去捉虫啊！我觉得超能力其实赢唔到咯。如果佢系副敌喺手嘅话，佢一定系副敌噶啦，冇可能冇副敌喺手啊！但系就，我依家唔够打喎。如果副敌就真系，你唔觉得呢个城寨好不可思议啊？超能力属性嘅精灵可以传送操控呢个传送器，可能我要走一走去第二度先。超能力啊！我哋先去呢啲草丛度睇下啲咩虫先啊。云雀。超能力，其实如果超能力通常都是恶技啦，但恶技冇乜边只话真系好强，都唔系嘅，喺呢度冇咯，啊喺呢度冇一啲劲嘅恶虫，月衣贝、蛋蛋，哎沙奈朵，沙奈朵呢只真系有啲料到啦，我哋捉一只啦呢度，沙奈朵，哇！咁易死咩？沙奈朵影分身都得，沙奈朵 O K 嘅，作为超能力虫，但系就，但系如果系咁咧，就同我哋嘅食梦兽就撞咗啦，即系话食梦兽同佢咧是但就留低一个，不过呢啲都系取决于捉翻嚟嗰只拉鲁拉斯嘅性格啊，各方面嘅如何。哇！我以为乜鬼嘢虫咧，无端端咁长嘅佢身。原来是风铃铃，呢度得红鬼同埋嗰只瑜伽大师，冇其他啦咩？一阵撞下先去。商店系点样行啊？呢个系呢个，好买啲精灵球啦。哇，佢唔送纪念球，好差。竟然唔送纪念球，呢边咧有咩买？冰雹守护球鱼，又系呢啲睇落冇乜用嘅技能啊！呢啲好钓竿喎 ，OK 可以钓鲤鱼王啦，系咪？最强推关神速鲤鱼王，多得超人力属性精灵咧，美丽嘅城市冇受到火箭兵团最近行动影响。呢个系咩噶？超能士。你穿着住嘅夹克好时髦，我呢度有好多衫喎。哇，可以换衫，哇，要俾钱，1000蚊一件喎，好贵啊！先呢度，冇咯，冇其他嘢睇咯，其实可以出翻去先。我哋买咗精灵球之后，就可以去呢个洞穴睇下有啲咩虫。我觉得格斗系要重要整一只，但系就唔系无下力士。
有边啲格斗系我会想用呢？怪力啦，呢啲唔啱，降系妖精。喂，有喎、啊，竟然真系有，捉一只先啦。一嘢冚死咗对面系。OK， 嗱，如果有蓝鬼都 OK 嘅，红鬼就唔好啦，红鬼就争近啲，红鬼几易捉喎，就咁抌个球就玩完啦。玛莎拉就唔啱用啦，玛莎拉就莫夏力士啊，低速格斗，风神犬呢只要有威吓先捉啦，冇威吓唔捉啦。如果冇威吓系引火啦，基本上好难用噶啦。哇，柯德都有喺度，踩影柯德啊！蛋蛋，诶、欸，火丝，火丝冇乜用啦，用火丝不如用凤神犬真系。嚟嚟啦，威吓凤神犬出嚟啦。OK， 搞掂。蛋蛋冇乜特别啦，但我都要练重啊，其实如果捉到新重嘅话。都要练一练重先得咯。喂，即系有男鬼喎，睇下有冇坚硬先。有男鬼，有坚硬就无敌了啊！哇，其实可以试下，一嚟即刻催眠先，之后再用呢个念力，系啦。咁佢一下死嘅就一定唔系。坚硬啦，系啦，咁唔系坚硬嘅蓝鬼基本上就冇乜用，同埋我唔知佢有冇呢个特性啊？呢只 game 入面，因为佢坚硬特性第五世代先出噶嘛，所以就未必有啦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呢啲虫啦。咁呢一只咧，应该系特性应该系毅力，咁精神力都系佢另一个特性啦。咁然之后性格浮躁冇咩特别啦。下一只怕寂寞加攻减防啊！加工减防同步，咁又系冇乜用噶啦。对女仔冇得用艾露雷朵，下只毅力加特防减速啊，都系冇乜用啦。下只爽浪加速减特工，呜呢只 OK 喎，呢只有得用喎，用得过呢只，呢只劲啊，呢只可以拎出嚟啦。二十呢格斗，好皮皮可以翻入去啦。呢只望一望啦，再。马夫加特攻减特防 ，B 减特攻 ，A 加特防 ，B 加速度，其实都可以嘅，至少将我哋嘅平均等级拉高少少先。好，跟住基本上我队伍咧都几强势噶啦，依家都几强势，几全面一下，几全面啦，系争在可能冇水系啦，同埋冇水系咯，争飞行系其实我军演都 OK 嘅，不过如果可以嘅话咧。整啲硬少少嘅雀仔会好啲咯，我骨然就比较速攻型，有降料就更好啦。不过降料啲太劲啦，暂时不考虑。OK， 咁暂时紫光就嚟呢度先啦。下集翻嚟应该系会练 level 噶咯，因为我唔觉得我打得赢超人力道馆啦。现阶段，我觉得我应该要升一升咧，翻嚟再打先得。OK， 咁啊，今集嚟呢度先，下集再见，拜拜。